無懼世事變改，還是越南越愛。其實一直以嚟都有好多人問我，點解一啲唔錯嘅練歌房，明明其他人去到就心花怒放、手舞足蹈、樂不思蜀、心滿意足，而自己去到呢，就苦中作樂、悶悶不樂、強顏歡笑、無厘頭鳩。咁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你哋揾咗經理訂房，亦或者係男嘅訓導主任嘅。咁點會安排得好嘅啫？佢哋父兼母職啊，仲邊撚度有母愛㗎？咁啲女又點會俾面佢哋呢？係咪先？啲經理都係傻豬豬嚟㗎嘛，佢哋基本上嘅任務就係訂房。完成咗訂房任務啦，你哋玩得好與唔好，又關佢蛋治咩？練歌房一入去呢，就可以等訓導主任過嚟安排上菜啦。眾所周知啦，嚟到練歌房呢，練歌就固然緊要啦，但係更重要嘅就係食呢度嘅自助餐。一般呢，我都係建議大家先上主菜，再點小食同埋飲料嘅。如果啲菜唔靚啊、唔新鮮啊，你都冇心情喺度繼續練歌啊，係咪先？條菜啊生到咁嘅樣，嘥咗啲小食同飲料啦，仲唔快啲走嚿唔唞咩？學過經濟學嘅朋友就會知道啦，沉沒成本呢就唔影響最終嘅決策嘅，千祈唔好因為點咗小食飲料嗰盤就唔捨得走，勉強係冇幸福。作為一個男仔啊，應該擁有理性先係真正嘅人生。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想了解更多越南胡志明嘅資訊呢，得閒就返嚟睇下我啦。係咁先，拜鳩拜。